我咧分享一下咧點樣去到咧即係裝備咧即係小朋友去到考藍筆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就好中意呢間學校，無論咧嗰啲間學校咧佢哋開放入邊展示嘅課程啦，定抑或是佢咧即係官網上面嘅信息啦，定抑或是咧 YouTube 上邊校長講及嘅理念咧，我都好認同，我都好想咧我個仔咧如果真係可以做到咧即係學校咁樣嘅即係理想嘅話咧，咁就好啦咁啊，所以咧即係當我哋即係喺度裝備小朋友去到考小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其中一間咧好心儀嘅學校就係呢一間。咁但係咧，我哋都明白考得好難啊。咁究竟要點樣裝備咧？咁好坦白講咧，其實我個仔咧就係即係佢唔係考好多證書係啦，佢亦都咧唔係嗰啲咧，即係有特異功能嘅人，咁所以咧喺呢個方面喺呢個位上面咧，我哋就主要咧就會訓練到多少少咧佢喺學習上面嘅需要嘅能力，譬如專注力，譬如中英文嘅語言能力，譬如邏輯思考嘅能力咯。咁咧其實即係我個仔咧，我就見到佢咧，佢嘅專注力非常之好嘅，佢好留心聽老師講啦。佢亦都咧好中意去到學習，呢個咧係我哋由細到大咧好銳意去到培養。咁佢嘅語文能力咧都比較好嘅，咁佢願意去溝通啦。咁但係咧其實可能佢就比較細聲啲啦，比較冇乜信心啦咁所以咧我哋都要諗計咧點樣令到佢咧有信心啲。但係咧去到 K2 嘅尾啦，即係去到暑假跟住準備 K3 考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發現咧，其實就正常嚟講咧，應該咧都幾好嘅咁。不過咧，可能咧如果真係要面對考試嘅話咧，咁我哋就可能咧要提高多少少咧對佢嘅程度。咁但係又要拿捏得穩喎，因為又驚佢太過操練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聚焦多少少咧，就係喺中英文嗰個嘅語言能力上邊啦咁。小朋友咧，佢咧其實就英文都可以嘅，但係咧就即係佢可能平時就只係享受閱讀咯。咁但係去到咧即係面試嘅時候，可能係一啲嘅圖卡嘅即係找不同啊，甚至可能一啲用英文講故事啊，或者可能英文嘅即係演講上邊咧，咁佢因為冇熟習過，所以咧佢其實係弱啲嘅，即係覺得咧佢好似冇乜方法同埋冇乜信心嘅。好多謝 Miss Kiki 啦，喺呢方面咧，其實係幫佢咧有好多嘅即係練習，等佢咧熟習咗個模式咧，其實佢就可以好容易咁咧有一個框架或者有一個諗法去跟，然後咧去到咧即係做到咧相關嘅即係嗰啲嘅訓練嘅要求。咁同埋第二樣嘢，我就會覺得咧其實咧練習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幾重要嘅，不過個練習就唔可以太枯燥咯。咁我見咧即係Miss Kiki 咧，其實每一堂咁都會有咧唔同嘅一套咁同佢練咁樣。咁可能佢嗰張圖卡又唔同嘅，又或者佢個故事又唔同嘅。咁其實曹操媽媽都好大沓啊。咁樣嘅話咧，我會覺得咧，其實咁樣都係一個即係好唔同好多元嘅輸入咯。咁可能咁樣亦都會增加咗咧，即係小朋友咧喺應試嘅時候，反正佢每次都見過唔同嘅即係圖片啊、文字啊咁樣，咁佢自己亦都有信心多啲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係喺即係考試上邊，我都會幾強調咧，就係中英文嘅即係語言能力上邊嘅即係裝備。咁樣嘅話咧，其實我諗咧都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建立咧對考試嘅信心。係咯，少少嘅分享，咁希望咧幫到大家，祝大家咧加油，亦都咧能夠考到咧即係心儀嘅學校。